家好，車路。今日我哋介紹嘅列車門就係地鐵喺25週年推出嘅紀念列車咁啊。限量珍藏版啦，咁嗰陣時仲未兩頭拼嘅，咁就係啦。咁嘅樣子咧，架車整體就咁就中國製造，非玩具製品咁啊。25週年啦，25週年啦，詳情為例。好，先備住啊，即刻拆。好啦，咁就咁嘅樣子啦，咁就推咗出嚟一推，好，咁就咁嘅樣子，上入哇實嘢咁啊，偏重啦，咁就有啲公仔啦，咁啊第一代嘅 M Train 嚟嘅，咁啊25週年咧有個 M Train 喺度，咁就去中環嘅038啦，咁我哋全拉線。好啦，咁車尾就係咁啦，咁就有個扣啦，之後有個連接位啦，咁車頂就係冷氣，係冷氣。咁啊，兩邊嘅公仔一樣嘅，只不過反轉咗啫。咁啊，有個尖沙咀鐘樓，之後有架船，係啦，之後有個山頂廣場嗰啲嘢啦，係啦。好，咁車頭就係有個標誌啦，咁有個扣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用液晶顯示牌就係038，開燈啦，咁就之後。有咩特別嚟俾睇先？咁啊，天壇大佛啦喺度，天壇大佛之後有各式各樣嘅嘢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係啦，咁好啦，就係咁啊，冷氣之後有25週年全程為你啦，咁呢個側邊就做咗啲碌嘅公仔啦，咁車底係冇嘢嘅，就咁樣咯，真係係啦。咁啊，2003年 copyright made in China，係啦，好啦，咁今日嘅介紹啊嚟到呢度，中意記住 like 記住 subscrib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